聖誕節有啲咩必食嘅推介呢？如果你咁啱喺英國嘅話，就一定要試下 Christmas pudding。英國傳統嘅聖誕小食，基本上喺大部分嘅英國超市啊嗰啲咧都可以買到噶啦。咁我哋今次咧就買咗個細嘅嚟試下先。我哋而家首先睇咗佢咩樣先咧，因為佢係要翻熱嘅，唔係就咁食嘅呢個 Christmas pudding。應該係咁嘅樣嘅，睇個樣都係好難想像係好唔好食喎。咁而家我哋攞去翻熱先。好，啱啱就喺呢個微波爐嗰度叮咗40秒到啦，聞下先。有陣好似 nuts 啊，即係嗰啲果仁嗰啲味道。哇，都唔係幾吸引喎個樣，睇睇咁樣喎，盆栽咁樣喎，嚇。啲提子乾 ，OK，嗰啲叫 nuts 果仁嘅，究竟我會唔會食得晒成個咧？定係可能食咗2啖就要抌咗佢咧？哇，其實聞落去嗰個味道都唔係太討好啊！哇！佢會諗埋啲咁嘅嘢㗎，含一飲入去先。咩嚟㗎？奇怪嘅味道，咩嚟㗎？啲提子乾，有啲果仁，我係普通嘅熱嘅蛋糕咁樣啦，但係佢有個味道真係唔知點樣形容好喎，因為未食過呢一種感覺啊！我不愧為呢個英國人啊，竟然諗到啲咁有特色嘅聖誕食品 Christmas pudding，勁啊！